要介紹嘅就係荔枝，荔枝好似啫喱咁樣，甜過啫喱好多。佢原本個樣係點㗎？未剝殼嘅樣，一抽嘅樣。你哋太快睇唔到。跟住咧，搣咗嘅時候，我已經食咗幾啖。中間啡色咩嚟㗎？核嚟㗎，食唔食得㗎？唔食得。形容下咩味嘅？好甜嘅。